同學大家好，又係我 Miss Ho Earthy Kids 嘅 Miss Ho 啊吓。嗱，呢幾日咧個溫度咧真係好鬼凍啊，再加埋咧當個溫度凍嘅時候咧，我哋皮膚嘅水分咧亦都會咧蒸發咧10%嘅。咁但係咧，亦都我哋嘅濕度呢排得翻40幾啊。咁但係各位同學，你哋唔好成日咧有啲錯覺啦，你哋常犯嘅錯誤就係搽透明質酸就可以補水，但係當呢個嘅濕度係咁低嘅時候啦，其實當我哋越搽透明質酸咧，我哋嘅水分就會扯咗出去空氣裏面噶啦吓，咁所以咧記得啊，溫馨提示你哋各位姊妹就係搽嘢嘅時候，記得最尾咧要落翻個 cream， 同埋最尾要加翻個油咧去鎖住你哋嘅水分，得唔得？嗱，咁另外咧都想提下你哋啦，唔好咁懶惰，依期唔好等到塊面真係乾到咧出粒粒啊甩皮啊嗰啲，咁你咧之至咧去用呢一個嘅撒哈拉面膜，好快啲咧開翻包咧出嚟咧滋一滋潤你皮膚。如果你有美容機嘅話咧，不妨用一啲嘅橙光啊、紅光啊，又或者係紫光啦，去碌一碌，令到咧你個吸收會更加好嘅，好唔好？咁另外最尾咧都想多謝各位同學仔咧，就係你哋嘅好評啦，關於 Carify Essence 2.0。咁因為好多朋友近排用完第一支咧，你哋都話咧好有效，幫你哋咧可以改善到個黑眼圈啦、眼袋啦，呢啲都 feel 到係有改善嘅吓，努力加油，繼續 keep 住用，係啦。咁最好如果你想效果出啲咧，早晚都用，同埋佢唔係淨係用喺隻眼嘅，佢可以收水腫嘅。咁所以譬如朝頭早唔使再咧雪個凍匙羹啊，或者係飲齋啡，因為其實咧佢可以幫我哋咧去通淋巴啦，咁所以其實成面都用得嘅。咁你用咗之後咧，我自己近排啲客見到我都覺得咧塊面冇以前咁腫啊吓，雖然個磅數近排係肥咗120幾磅，係啦咁樣。嗱，咁講住咁多先，如果你哋有啲乜嘢護膚嘅問題，不妨 WhatsApp 我哋97929738，留意翻啦吓，我哋啲嘅新手套裝咧係做到11月30號嘅啫，咁我哋12月1號咧就會係調整價格啦，同埋有一啲咧套裝咧再推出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想把握今次最抵嘅機會咧，記得今個月唔好錯過啦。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